人就係咁㗎，小香菇，冇得話個個都咁幸福嘅。如果個個人都有咁有米嘅，邊度有窮人㗎？你話俾我聽，個個都咁有米，邊度有窮人㗎先？你話係咪先？個個都咁有米就冇窮人㗎啦，冇講假㗎。食宵夜未啊？你哋食宵夜未啊？各位食宵夜未啊？可惜你哋唔喺增城咧。啊！如果你哋喺增城咧，我哋一齊出去食宵夜咯，係咪先？我哋一齊出去食宵夜啦，真係可惜咗啦。阿小香菇，點解你哋咁？小香菇，我都好耐都冇見到你啦。阿冬菇佬啊，冬菇佬，係啊，真係好耐都冇見到你哋啦。你就係開玩笑，以前有船坐嘅咩？坐船偷渡你就信喎？以前啲人去游水過香港㗎，契哥。妖，咁你都冇呢條咁嘅路。有句話就叫做蛇有蛇路，鼠有鼠路嘅。坐船喎，佢有米米就坐船，冇米米嘅點過香港啊？游水過香港個，你話係咪先？有米米肯定有米米肯定坐船㗎啦。冇米米點過香港咯？我就問你點過香港咯？你話係咪啊？我哋村嗰啲人咧，以前都係游水過香港㗎。你以為啊？總之咧，你冇米米咧，就講乜鬼坐船啊？咩叫做偷渡咧？係咪先？佢講咗呢兩個字咧，佢就肯定係蛇有蛇路，鼠有鼠路㗎，就係咁簡單個。因為我村嗰度咧有好多個人咧，佢都係游水過去㗎。以前我哋細個嗰時唔識啊嘛，後尾大個咗先知道。哎呀，原來佢哋咁樣過香港㗎喎。早一批嗰啲人過到香港咧，佢就揾到好多米米㗎。係啊，因為佢落定咗，即係揾啱咗落腳嘅地方啊，揾啱咗做嘢嘅地方啊，所以嗰啲人咧佢就揾到米米。如果你揾唔到落腳嘅地方，揾唔到嘅，咁佢冇咪好正常咯。你話係咪咯？晚上好啊，阿大佬紅。係啊，失眠就入嚟傾傾偈啊，吹吹水啊。今晚就係吹水局啊。可以啊，大佬紅。係啊，可以啊，做咩唔可以啊？等間我落咗播先嚇，直播間嘅靚仔靚女呀，小香菇同你講乜嘢都唔信，有咩辦法啦？人哋話80後香港嗱邊個街經常有人查，陰公廣東都大把有人查啊！你以為啊？阿小香菇，你冇講話香港廣東一樣啊！你哋唔記得我哋以前出嚟做嘢查暫住證嘅咩？查暫住證俾人哋追到褲都甩，我都俾人哋追過喎。你就話香港嗰邊先有，大陸都有啊！哈！你就真係開玩笑。總之咧，你唔記得嗰句話咩？蛇有蛇路，鼠有鼠路，係咪先？咁肯定人哋有咁個辦法，佢先去到嗰度噶啦。呀！我講我村嗰啲人游水過去嗰邊，你又唔信？嗰陣時我老豆啊，想跟住人哋游水過去香港啊，我媽唔肯啊，我媽唔俾佢去啊。或者佢去到香港一咧就好好，要唔係咧你就唔好，就係咁啦。一係咧你就好好，要唔係咧你仲衰過喺鄉下。你話係咪先？
反正咧，我哋以前細個咧，我村嗰啲香港嗰啲人翻到屋企，香港佬翻到我哋嗰條村咧，啊，劏豬、劏牛、劏羊，個個都喺度劏豬、劏羊、劏牛噶。我又冇去香港，冇去過我啊，冇去過香港啊！你同我講。